第三炮咧就係集兩者於一身，就係丁財兩旺炮。咁可以講咧係最吉利、最旺。咁我哋咧有丁財兩旺、富貴齊來嘅一個稱譽嘅花炮，亦都係最大、最高嘅一座花炮。咁所以咧喺我哋嘅每年匯景巡遊裏面咧，抽到丁財兩旺炮嘅村咧都會成為我哋匯景巡遊打頭陣嘅一隊嘅。咁啊，佢哋咧而家亦都係舞住大龍嚟到我哋嘅台前咯喎。咁所以咧，各位啊台上嘅嘉賓都可以坐多陣，等一等。咁我哋咧一齊睇睇從政新鮮嘅村民，咁佢哋嚟到我哋嘅台前嗰度，為大家帶嚟祝福。咁咧，其實喺個典禮嘅部分咧，就係完結咗嘅。咁不過咧，我哋嘅朋友咧，就現在就正式開始㗎啦。我想問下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喺台上面嘅嘉賓都可以喺台上面就坐，睇一睇我哋嘅匯景巡遊嘅表演演出。